包括啲單全部都係因為我以前亦都喺大陸出生，咁喺大陸出生嚟講咧，亦都睇過列寧傳啊。咁佢當時佢話佢搞緊革命食緊飯嗰陣時咧，佢話如果革命成功咗啊，共產主義實現咗啦，佢咧就會把呢個黃金作為廁所。咁啊，我當時就係10零歲，咁啊，所以喺我個思想之中咧，永遠都有呢個概念。但係我當時就冇錢啫。邊首佢哋上嚟啦，影相。你呢個就係播 TV 啦。可以講個廁所文化，因為廁所係每一個人一日要去幾次嘅，咁所以嚟講咧就係對咗衞生同埋人個身體健康嚟講咧係一定要注重呢一點。